緊張啊！好緊張，我諗在場觀眾啦，好開始咗啦。嗱，呢一場係天后杯決賽。一線綠洲同慶龍，二線長洲永好龍舟會，三線香港仔南英龍舟會，四線筲箕灣東方龍，同埋五線嘅馬灣聯青龍嘅。阿星哥暫時睇到邊隻佔優少少啊？而家我見到咧，因為去到呢啲咁嘅層次咧，通常都平排好翻嚟㗎啦。因為係決賽之中嘅決賽，冇錯一條攬，冇錯啦，冇錯啦，一條攬嘅勝負啫喎。咁暫時睇落真係我見到3號線道嘅南英龍舟會同埋5號線道嘅馬灣聯青龍咧，好似係有少少優勢嘅。但係一線綠洲都追得好快喎，上緊嚟，其實5隻都差唔多喎，大聲打起啦！1、2、3、4，哇，好緊張！呢場真係犀利。其實我想問一問終點裁判，可唔可以5隻冠軍㗎？有冇5隻冠軍㗎？大會有冇5隻冠軍？我哋仲未知，我哋唔敢講啊！係頭先係啊，頭先望出嚟咧，好似係5號線同埋3號線係點先嘅？但係我唔敢講啊！嗰時大約係2/3路程咧，5分鐘之前。嗱，好啦，喺呢度呼籲下各龍舟隊，亦都穿上你哋嘅彩衣，咁嚟到我哋嘅嘉賓台呢度，接受我哋嘅獎杯同埋大班旗嘅。好，有請一個龍舟隊伍嘅店員龍頭負責人，麻煩幫手着翻整齊嘅彩衣，我哋即將要進行頒獎典禮，接受8大班旗。